請問下珠海有幾個遊艇碼頭啊？你屋企就有個門口就有個遊艇碼頭㗎啦。Hello， 大家好，我係袁子 Ada。咁啊，今日嘅天氣咧非常之啱我哋嘅出行旅遊或者係觀光呢個飲茶嘆咖啡嘅一個好嘅一個天氣嘅。咁啊，我哋今集嘅話咧嚟咗我哋嘅比較靚景而吸到咧配套，亦係我哋嘅主城區嘅一個項目㗎啦。咁我哋先同大家講下周邊嘅一個非常之出名嘅一個配套，就係碼頭。咁啊，近期嘅話咧，其實我哋好多朋友仔咧都係關注緊我哋唔單止港珠澳嘅一個關口出行嘅話，車行出口嘅話咧，其實珠海最方便嘅一個出行方式仲係咩咧？就係碼頭㗎啦。咁講緊碼頭嘅話咧，近期咧比較火熱嘅就係我哋情侶路當中嘅一個華發嘅一城珠海半城華發嘅一個項目，就係我哋之前有為大家更新過嘅，就係華發雲洗㗎啦。咁啊，經過雲洗門口嘅話咧，會見到咧對面嘅我哋嘅九洲港嘅新碼頭咧已經係拆咗棚㗎啦。咁而係了解咗咧，我哋會可能係今年年底就會完工，咁啊明年年初咧1月份我哋就可以進入到使用㗎啦。舊嘅碼頭而家購物我哋購票中心呢邊嘅話咧，將會拆咗佢，做翻一個超靚嘅一個市政公園、綠化公園嚟嘅。咁對於情侶路，大家可能覺得一個綠化公園冇乜所謂，但係原本佢呢個配套當中拆咗以舊。拆咗之後嘅話咧，將佢市政改成咗一個市政公園，意味咗我哋嘅業主朋友落咗樓下，會有一個非常方便嘅一個配套。咁而且嘅話咧，我哋嘅荔灣區嘅一條海濱路嘅話咧，而係建成咗一小半嘅，咁會連接咗我哋嘅整體嘅情侶路50公里嘅一個情侶路嘅話咧，將放大咗佢嘅一個靚點嘅。咁我哋今集過嚟其實都係想為大家嚟分享一下目前嘅一個呢個項目嘅一個在售嘅一個情況啦。咁開盤時嘅話咧，我哋都有啲客戶業主朋友嘅話咧有做嘅現炒同埋現購嘅。咁有01嘅140方嘅一城海景嘅一個單位，而吸到咧我哋非常啱我哋朋友仔咧選擇一城海景而吸到呢個地段嘅一個細積嘅單位110平方嘅3房呢種細積單位嘅話咧，作為一個旅居同埋度假嘅一個選擇。因為點解咧？情侶路其實呢一排一直延伸到咗我哋嘅吉大嘅尾端啦，其實都係屬於一個大戶型嘅一個選擇，一城海景比較多嘅。最重要嘅係突然之間覺得好似我哋嘅主城區活躍咗好多，因為都係因為華發嘅一個龍頭企業嘅話咧，佢最新嘅一個規劃當中咧係設計得比較好嘅，咁而係將我哋嘅一個黃金荔灣嘅一個設計咧，將佢改新咗新型嘅一個設計，同翻咧我哋周邊，例如話前2日同啲朋友仔去咗望海樓係飲茶。以前嘅望海樓咧，俾我感覺咧就係比較舊啊殘㗎啦，但係現時嘅望海樓咧非常之有華發重新裝修完咗之後咧，唔單止可以嘆到咁嘅靚茶嘅一個環境啦，景觀都係真係值得大家會推介為大家去飲茶嘅一個好地點嘅。咁後生嘅朋友仔或者係當屋企海外翻嚟嘅朋友仔，一定要必打卡嘅就係我哋一條嘅情侶路嘅一個吉大嘅情侶路。呢邊嘅話咧就係有翻愛情碼頭啦，咁啊漁女啦、熱月貝啦，咁城市陽台啦，咁啊以上種種都係屬於我哋嘅必打卡嘅一個地點㗎啦。好啦，咁啊我哋先睇翻我哋今集要同大家分享嘅呢個有翻我哋嘅一開盤係2座嘅一個單，成個雲洗係2棟樓嘅。咁啊有2棟嘅話咧，開盤開售嘅均價以最高嘅均價而係接近於我哋嘅36000，即係35000幾啦。咁而至嘅話咧，我哋嘅110方嘅0203嘅話咧，個價錢單價嘅話咧都會係差唔多係33000左右。咁我對而家目前開售出嚟嘅一棟嘅一個銀碼咧，會唔會係同翻我哋2座有咩差別咧？係有嘅。咁講感官上面同埋戶型嘅一個鏡向都係好大嘅差別。所以嘅話，今次佢嘅一個單價咧下調咗到，以至我哋嘅140方，以往我哋嘅2座嘅話咧，而家目前只可以揀翻我哋嘅12樓
級到14樓以下呢個單位嘅選擇嘅一個單價3萬3啦。咁但係咧有10月11號開始開盤咗我哋嘅一座單位嘅話咧，而家目前你可以揀翻高層嘅，但係景觀自然係有翻少少嘅唔同噶啦，呢個係絕對嘅，而對應翻市場講嘅一分價錢一分貨噶啦。但係對於我近期嘅關注嘅我哋 channel 嘅朋友仔咧，想揾翻嘅一線海景，而且嘅話咧係細面積嘅白良坊，咁呢種細面積嘅單位嘅話，我就覺得影響唔大，反而係有優勢。因為點解咧？我哋二座嘅0203啦，咁佢嘅開盤 discount 嘅話咧，點都要去到360萬總價嘅。但係如果現時想同大家嚟呢個時間段再有揀翻我哋嘅同等嘅一個戶型嘅話咧，個 view 咧，咁啊可能你要去有優惠翻，差唔多又少咗一個裝修費用㗎啦。咁就可以去到咧我哋嘅一個接近350萬個總價，就可以揀翻一個高層靚景嘅。咁我先同大家回顧一下，我哋上集都要同大家分享過我哋呢個片區啦。咁我哋睇翻呢幅圖㗎啦。咁對於周邊嘅配套咧，相信大家都話咧，主城區唔使講多講，一定係比較豐富嘅。咁啊而家到咧，我哋目前嘅項目就在呢度位置啦。咁作為一個整體嘅黃金女灣係一個 U 型嘅。咁啊華發雲洗嘅話咧，挨住咗就係我哋頭先同大家介紹咗，而家已經拆咗我哋嘅棚仔㗎啦，咁啊已經係封頂咗㗎啦。咁啊我哋一個總層高咧，為我哋嘅3層嘅總層高㗎啦。咁啊可以見得到咧，將嚟大家就可以見到有個好似帆船咁嘅造型嘅一個就係最新嘅一個碼頭啊。咁啊我哋嘅一個整體都話可以見到咧，項目嘅周邊都話可以見到洲仔公園啦，咁啊我哋嘅情侶路就係呢條線㗎啦。咁包括埋我哋嘅一個私人嘅一個九州機場啦，仲有大家中意上島係踩下單車就可以睇下最近鄰嘅一個環洲島。咁包括埋醫院嘅話咧，又係我哋嘅中醫院啦、珠海嘅分醫院㗎啦。咁而家到咧，如學區購物廣場周邊嘅話嚟，而係依然俱全嘅。再睇下我哋港珠澳嘅一個方向係邊 ？OK。咁我哋間門口嘅話，揸車大概會係3至5分鐘，會經過我哋嘅呢個江邊橋，咁啊上翻我哋嘅港珠澳連上線嘅話，10分鐘以內就可以到我哋港珠澳。咁再坐金巴翻香港嘅話，1個鐘就唔使㗎啦。咁如果咧想去廣州嘅一個路線嘅話咧，我哋可以去到拱北口岸呢個位置。咁啊有我哋珠海站啦，去到全國嘅各個地方都係一個非常好嘅一個交通啦。咁啊去到澳門就更加方便快捷㗎啦。OK，咁啊拱北關口步行即係我過關嘅。咁啊我哋嘅4大商圈以前同大家講緊嘅就係住城區當中你嘅富華里九州道啊，咁啊包括埋咧我哋嘅華發商都啊，呢啲咧都係屬於以城嘅一個非常舊嘅一個商圈嚟嘅。但係比較期待緊嘅就係我哋最新嘅一個配套㗎啦，就係屬於華發嘅一個我哋九州商圈嘅一個配套嚟嘅。OK，咁我哋先睇一睇而家目前咧。一棟樓1號樓嘅一個間隔啦，同大家介紹一下。咁啊，我哋而家咧呢一幅圖咧，就係我哋華發雲洗嘅2號樓最新加推出嚟嘅，就係我哋首開嘅。咁啊，而家咧我哋在售緊咧就係加推出嚟就係1號樓噶啦。咁啊，整體咧屬於係4梯5伙嘅一個設計嘅。咁啊，戶戶朝南，戶戶都可以望到靚景嘅。特別係有我哋2號樓嘅01單位咧，就係呢條腿嘅東邊腿係140方嘅。咁而家到中間嘅0203咧係我哋嘅110方嘅個細戶型嘅3房2廳2衛嘅。咁呢個戶型景觀嘅話咧，亦係近期比較諮詢比較多嘅朋友仔嘅關注。咁我包括埋我哋04嘅123平方合同翻我哋135。嘅一個戶型嘅05啦，咁樣反過嚟咗啦，我哋01單位嘅話咧係個極面嘅選擇啦，咁啊有翻我哋嘅一個01係屬於我哋嘅西南戶嚟嘅啦，咁啊有1、2、3、4、5嘅一個
數過嚟嘅。咁整體都話兩棟樓咧係308戶嘅，車位比例係388個，咁我綠化咧而係35%嘅一個綠化率嚟嘅。可以見到咧，其實佢整體唔多單位，樓下咧自帶咗我哋嘅1000平方嘅一個商業啦。咁嘅話咧，可以見下。整體嘅項目嘅話咧，佢嘅園林嘅一個設計嘅話咧，就係可以見下。中間咧就係我哋嘅游水池嘅，咁啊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嘅健身房嘅一個位置。呢邊咧就進入到我哋嘅一棟樓下嘅話咧，會有翻我哋嘅書吧啊，咁啊同埋茶室嘅。咁啊我哋嘅2棟下方都話你嘅健身房嘅位置，而家到咧我哋係有翻我哋嘅目前所坐嘅位置啦。咁啊咖啡廳嘅一個位置喺度嘅。整體嘅入門嘅話咧，而係正對住我哋嘅一個九洲港碼頭嘅，可以見下嘅。後邊咧就背靠住我哋嘅一個公園山景啦，所以整體嘅一個負離子嘅一個環境都係非常之唔錯，而可以安靜得嚟。可以見到咧，呢條咧後我哋園林當中咧有個漫步嘅一個陽光跑道喺呢個位置嘅，所以唔算大嘅一個項目，但係咧佢係應該有嘅都有晒。包括埋我哋嘅會所1000平方嘅會所咧，都係包含咗係我哋嘅5蚊嘅管理費嘅一個入邊使用嘅，所以唔使額外嘅一個收費㗎啦。咁好啦，而家咧我哋就上翻嚟我哋2號樓嘅一個示範單位㗎啦。呢間所處咧就係我哋嘅02單位嘅。咁都話點解會係有02單位嚟主要嘅介紹下咧？因為目前當中話2號樓嘅一個高層靚景選擇嘅話咧，就係我哋嘅0203，就係我哋110平方嘅3房2廳2衛呢個戶型㗎啦。咁所處嘅露台，大家睇一睇啊，正望處咧就係屬於我哋樓下就可以見到啦。就係我哋九洲港嘅一個新碼頭嘅。咁啊，我哋而家樓下見到呢一幅咧，我哋嘅停車場嘅位置係我哋舊嘅而家目前使用嘅舊嘅九洲港嘅後運碼頭啦。咁啊呢邊嘅話咧，將會拆咗佢之後咧，一直延伸到我哋嘅U 型嘅呢個位置嗰個度咧，就係屬於我哋嘅一個市政公園嚟嘅綠化公園嚟嘅。咁啊，我哋雲洗嘅門口正對住就係我哋綠化公園㗎啦，係咪非常之理想啊？都有可以望望啊！而家嘅天時好啦，咁啊，我哋客運碼頭，依家客運碼頭嘅位置，其實大家會諗緊，有朋友同我講佢話 Ada，門口就係客運碼頭，會唔會嘈啊？咁啊，有翻我哋一個測試嘅話咧，真係客運碼頭嘅一個船隻嘅唔會鳴笛嘅，佢唔會話到帳就會嘟嗰種聲出嚟嘅，冇嘅，所以都係屬於比較靜音啲嘅。包括埋而家施緊工啊，我反而覺得施緊工嘅嗰個噪音啊係比較強啲嘅。而且都話咧，我哋整體嘅交付標準交樓時間都話咧就係10個月啫，所以到明年嘅12月份就可以收樓啦，而係華發項目當中係最快嘅一個交樓時間㗎啦。牛逼！呢邊嘅話咧，可以行緊我哋呢一條嘅情侶路過去嘅話咧，前面嗰方向就係我哋嘅港珠澳嘅方向㗎啦。咁啊，一直呢邊嘅一條路延伸咗咧，就係海濱路嘅。海濱情侶路嘅話咧，將會打造一齊連接翻50公里嘅一個情侶線嘅，所以我都好期待越嚟越靚啊！我覺得之前可能會諗緊咧，每一次嚟到我哋主城區都會有一種塞車嘅一種景象㗎啦，但係咧，你行緊情侶路咧，又會俾到你一個好放鬆嘅一個心情揸車嘅，所以我都期待緊個越來越好嘅路線啊，越來越多嘅一個綠化景觀帶嘅一條情侶路出現啦。咁啊，我哋而家先有呢個單位嚟同大家分享。咁啊，因為呢個單位咧係我哋2座目前高層當中可揀性嘅係有嘅。咁啊，包括埋我哋最新嘅一棟嘅一個單位咧，係高層當中都可以非常多嘅一個選擇啦。咁價錢方面嘅話咧，Ada 仲覺得如果你覺得前期嘅一個開盤嘅一個 discount 未達到我哋110方嘅一個選擇嘅預算嘅話咧，不妨可以現時可以參考我哋嘅而家目前嘅一棟嘅一個新家推出嚟嘅一個110方㗎啦。因為最嘅景觀受到最大影響反而係01單位140方，因為點解140方同翻我哋嘅05單位？因為05同04
而 cut 到01，佢嘅一個徑向嘅一個區別嘅話咧，係受到個影響嘅轉變係比較大嘅，特別係東邊位，特別係東邊位嘅一個影響。咁我先睇睇110方嘅呢個。0203咧都係屬於我哋嘅屍體，因為四部拎出嚟啊，我哋先同門口再同大家回顧一下㗎啦。我哋上一集咧介紹咧係由01單位140方開始介紹過，而家你都可以見下啦。我哋呢邊嘅140方嘅單位已經鎖住咗㗎啦，因為點解咧？因為目前到下嚟我哋二座當中嘅140方嘅一個單位咧，目前剩低咗14樓以下嘅一個選擇，咁啊前方一定係有遮擋嘅。所以嘅話咧，景觀就係同翻你嘅一個樓層選擇，自然嘅總價都會有翻唔同噶啦。咁我哋嘅02單位同翻03單位係屬中間呢部拎兩邊開嘅，所以入門呢個位置都係屬於專梯啊。呢個位置都係屬於我哋嘅屍梯入戶噶啦。所以呢個戶型咧，面積、景觀、間隔都可以作為一個唔想選擇係珠海唔想好大間屋。作為旅行旅居嘅話，我覺得非常之好嘅。咁呢個單位嘅話，所見到嘅我哋目前所見到嘅一個間隔 size 啊，包括埋交樓標準啦，都係非常之高嘅。可以見下110方呢個淋浴間嘅一個位置手達。咁啊呢度嘅明窗啦，包括埋我哋整體採用嘅呢啲材料啊，雲洗係 Ada 俾到一個評分係非常之高嘅。所以我哋 agent 睇過好多啲唔同嘅樓盤，但係細節方面咧係越嚟越關注嘅，隨住而家嘅生活品質啊。咁到咗呢度咧就係我哋廚房嘅一個位置，而 cut 到咧我哋去呢個示範單位係將我哋嘅一間房，其中一間房係 book 咗嘅。但係大家咧如果收樓之後嘅話，都去採用呢個裝修方式嘅，我覺得非常之唔錯。咁可以變到你個廳闊咗，咁啊而家餐廳嘅部分都可以見下，旁邊嘅收納都可以進行多少少嘅。咁樣有門口入到嚟，非常敞亮，而且係通透。咁啊呢邊嘅話就係頭先我哋所介紹嘅一個朝南嘅一個戶型嘅一個陽台啦。呢間書房咁啊，如果你打通咗變成咗開放式嘅，包括埋廚房呢邊嘅話咧，整體呢種感覺就有翻少少唔係似屋企，有翻少少度假屋嘅嗰種感覺㗎啦。好啊，咁啊呢邊嘅話你就過渡當中就係進行睇我哋呢間客房㗎啦。呢間客房就採用咗我哋嘅飄窗，咁嘅話咧再做一個榻榻米。咁啊當然啦，榻榻米嘅一個優勢就可以進行一個下方啊抽屜嘅收納啦。咁啊而家呢個書台呢間房咧可以作為一個客房嘅一個使用。主人房咧就喺呢邊㗎啦。主人房咧佢係將呢埲牆咧就做我哋嘅衣櫃下面嘅一個衣櫃設計。咁呢個凹位都係比較好嘅使用，而 cut 到咧小姐姐轉過嚟呢邊嘅方向嘅話咧，佢仲係床頭嘅呢個部分咧，連接翻我哋洗手間呢個空洞嘅地方去做咗我哋嘅一個酒櫃嘅，所以整體嘅感覺就係度假嘅 feel 係非常之強嘅。主人房嘅套間一啲都冇縮水㗎啦，咁啊呢個我就係我覺得最標準化，而係最啱我個人使用嘅一個空間使用，我覺得次嚟嘅人咧我就覺得。大戶型可能我未必會考慮，但係我覺得呢個細戶型嘅呢種感覺咧，係呢個地段係值得為屋企人啦，或者自己嘅一個工作減壓嘅一個選擇。呢種戶型係非常之適合嘅。最主要係主人房望出嚟嘅視野景觀，而係可能同翻我哋嘅露台望出嚟嘅視野景觀咧，會有少少偏差。但係我覺得呢個床頭。坐喺打開窗簾望出嚟，望住呢個遊艇碼頭，因為遊艇碼頭其實對於而家現時嘅一個遊艇嘅一個配置嚟講嘅話咧，真係冇需要再擔心下話係有噪音呢方面啊，我覺得係唔錯嘅。加埋夜晚仲有少少燈光，同埋我哋嘅雙翼就係近零，所以呢個配置嘅話咧，都係屬於一個少少嘅靚點嚟嘅。請問下珠海有幾個遊艇碼頭啊？你屋企就有個門口就有個遊艇碼頭㗎啦。咁我哋先再睇睇隔離嘅交付標準好嗎？咁啊，我哋而家就03單位咧就做咗一個交付標準嚟㗎啦。1號樓、2號樓同等嘅。咁啊，我哋頭先2號樓我哋02單位就係朝嗰邊開㗎啦。咁啊，03咧就會係望呢邊開嘅。
公區係差唔多 size， 唔會錯。入門嘅話咧，極面嘅選擇咁啊，入門嘅就係我哋嘅洗手間嘅位置，所見到咧就係我哋嘅交付標準嘅1比1㗎啦。咁啊，所以嘅一個牆面同埋個台面嘅黃色嘅一個感官咧係非常之舒服，質感係好強嘅。我比較中意佢嘅採用嘅顏色啊，同翻我哋嘅回家模式嘅一個智能啦、華為㗎啦，呢啲都係我哋嘅交付標準嚟嘅。全屋嘅中央冷氣啊，而 cut 到咧我哋嘅電視機嘅背景牆啦，最重要係再同大家嚟睇一睇，我哋而家採用嘅地磚係咪同以往嘅地磚係唔同㗎啦？係咪可以見到咧？呢個大塊嘅地磚，美白嘅大磚窿下已經係非常高端大氣嘅，所以整體嘅一個感覺咧，屋企嘅一個地磚嘅感覺好似一幅畫咁樣，冇啲風辣辣咁，即係以往可能80米嗰種感覺咧，你依然會見到個波打嗰個線咧，嗰條拉咧會好明顯嘅，但係呢種感覺就會越嚟越少㗎啦。咁啊到咗我呢邊咧，就做咗我哋嘅半開放式嘅一個廚房啦，同翻我中意呢個係充電嘅。因為大家實知我哋一啲咧就係華發嘅第4代產品嘅一個硬件上面咧都已經係升級咗嘅。咁呢度咧就會見到啦，係我哋嘅box 嘅啲三件套啦，包括我哋嘅洗碗機，三件套全部都配齊晒嘅。而 cut 到你個金屬面嘅呢個交付標準咧，個質感咧就係同以往嘅板面嘅板材嗰種感官咧係又唔同㗎啦。呢個星盤中唔中意啊？我相信如果經常喺屋企有煮兩味嘅話咧，呢個星盤你一定會中意㗎。包埋淨水器、直影機啊，呢啲啊都係屬於已經係我哋原本嘅交付標準嚟㗎啦。好啦，咁我哋頭先見到嘅創意樣板間哦，佢係突咗呢埲牆嘅，所以個廳咧係變到書房，做咗個書房，個廳就會更加大啲嘅。都可以見下啦，我哋嘅電動窗簾佢都係已經係。呢邊嘅話已經係幫我哋係整好咗嘅，所以交標上面動下嚟而係可以咁講啦，完全係匹配到現時嘅一個第4代產品嘅一個交標嘅。咁啊呢度咧就係朝向我哋嘅北面嘅一間客房㗎啦。呢間房咧大家就可以好似我哋頭先咁樣做咗一個兒童房榻榻米嘅一個設計嘅。主人房，另一棟同埋一座二座嘅一個。0203其實佢嘅視覺效果上其實相差景觀面啊相差咧唔算係特別大嘅。呢邊就話咧就係主人房嘅一個比如擺任何家私嘅一個空間咁咧，大家可以睇下，包括埋我哋呢度咧嗰個背景都做好咗嘅，所以呢啲就係我哋嘅交付標準嚟㗎啦。而 cut 到咧我哋嘅衣櫃啊，都係我哋嘅交付標準。可以見到呢個拉直係都 OK 個顏色襯到。呢邊咧就係主人房嘅套間，主人房嘅套間咧就係一件到底嘅，呢個就我比較中意嘅智能馬桶啊呢方面啊都有，同翻咧少少嘅一啲我之前收樓，我哋收樓咧灣仔1號嘅業主朋友就問我 Ada 點解咧？佢點解我冇裝廁紙嗰個鼻坑咧？但係呢個位置就有㗎啦。雖然我哋嘅 size 冇咁大，但係咧整體嘅一個居住環境同翻我哋嘅整體嘅一個間隔設計啊、交標啊，佢好都睇得出嚟，佢係用心設計嘅，同翻嘢比較呢個項目亦係比較有誠意嘅華發當中。因為呢個地段嘅話咧，你相對嚟講由9秋開始攞地啊，都係屬於拍地價都係唔平㗎啦。咁現時嘅話有華發集團嚟開發嘅話咧，接手嘅話咧，我相信對 P7嘅一個大面積，如果 P7 大面積一開出嚟150最晒，而 cut 到我哋300方嘅一個面積海景大平層出嚟咗之後嘅話咧，你最想係揾翻新房當中揾翻細面積嘅咁靚嘅一個景觀？請問下你覺得有幾多選擇咧？仲有個樓層嘅排除12樓以下，可能有接受到有所遮擋㗎啦。咁以上望上，你又有幾多樓層單位可以俾你揀嘅咧？咁啊，以上咧就係我哋今日一個分享嚟㗎啦。如果朋友仔對我哋嘅一個主城區想揾到一個一線嘅情侶路上嘅海景，家門口即有我哋嘅一個九洲港碼頭嘅一個客運
方便。咁啊，無論你幾點上翻嚟，都係有燈火通明嘅一個景觀喺度，而且嘅話咧係擁有咗110方嘅一個旅居生活嘅一個戶型，總價亦可以接受到我哋350萬左右。我覺得不妨可以聯絡 Ada 攞翻資料。OK， 咁我哋今集就為大家介紹到呢度啦。多謝大家支持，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